好，最繽紛短評第10集。好嘢，十全十美啊！大家好，Hello， Hello 啊，耳龍泉又話 drunk 嘅超級精神啊，把聲。但係其實我今晚係飲咗人頭酒再加2支啤酒喎，係我都覺得有少少奇怪。係啊，咁哇！可能點解你可以咁優秀啊？完全你係咪你係咪睇得多嗰個獨自升級？而家你具備呢個解酒嘅能力？我都覺得啦，我都覺得係啦。可能如果我撳翻我熒幕嘅時候咧，就會有我嘅飲酒唔係咩抗醉酒能力，又或者酒精抗體 max 咁樣。毒性係抗毒性係啦， max 跟住我就可以瘋狂飲酒啦。其實係係啊，哇抗酒精咯，我變咗就係啊，就係咁啦。喂，係我哋廢話少講啦，長 podcast 先慢慢吹下水，飲下靚酒啦。都值得飲靚酒嘅。我哋近排嘅業績期，終於嗱，喂，我就嗱，首先要講翻可能有啲人冇聽長 podcast 嘅，但係咧，我覺得我估嗰一首泡泡瑪特發揮咗作用喎，你覺唔我覺？都跟住即係你估咗我嗰陣時，啊！唔係話就係有3個工作天可以俾我處理，係啦。然之後咧，我喺今日即係我哋而家錄音嘅時候就係泡泡瑪特嘅業績出咗嚟啦。我係有啲莫名其妙嘅，因為佢晏晝嘅時候咧就出咗個業績，咁出完嘅業績咧竟然係冇乜點喐嘅喎，其實係。跟住我就喺嗰度咧，我就有有啲嘅嗰上個5分鐘136咯。嘅，係啊，上個136嘅，係啊，嗰5分鐘咯，跟住然之後佢突然之間瞬間就跌歸零㗎啦嘛，上係啦，係咁我就喺嗰度咧就話你竟然同公佈業績之前嗰個嘅價錢唔係太大分別喎，跟住我就象徵式咁樣攞翻個意頭就買翻個一手嘅泡泡瑪特，然之後就去打羽毛球啦。我都咁打完買翻羽毛球翻嚟我就〜129咯，都算係有個係咯，都算係叫做執翻身彩，冇豪咗俾佢。哇！你好過我係131，因為我早我差唔啲咯，多啊，係咯，我係打羽毛球之前咁樣，你見佢無啦啦由136、137嗰陣急嚇插過嚟啊嘛，即係大係家都唔知吓，即係有咁差咩？即係我橫睇掂睇打斜睇都唔覺得你就係同係咯，未公佈之前，喂，係你可以講下係咯，我覺得唔應冇該同公佈業績之前冇分別咯。係嘅，冇今日我都冇睇得好緊個市嘅，我係事後睇翻，即係因為你講完之後冇耐我先真係睇，因為我喺度 lunch meeting 中嘅，咁所以你就打緊羽毛球，我 lunch meeting，因為你係準備去打羽毛球，我就 lunch meeting 中，咁係啊，所以都睇唔實嘅，不過就有啲好彩嘅成分咯，就可以執翻嚟咯，係咯。算係咁啦，係。其實佢1點至3點都係任買嘅，係啦。呢樣嘢係真嘅。咁係咯，即係不如我哋今日係咯，新鮮滾熱辣，叫我買大包啦。因為呢啲嘢都唔應該喺免費嘅 Patreon 講嘅，成日唔係免費嘅 podcast 講，成日都覺得。但係都 OK 啦，咁都分享下。因為其實我自己會有少少嘅諗法嘅，係因為即係喺一個叫做超級增長股嘅過程咧，其實你會存在好多嘅分歧嘅，即係喺好多年前嘅騰訊又係啦，甚至乎係茅台又係啦，可能甚至乎最近期啦，好多人中意嘅 Nvidia 都係，即係喺一個超級增長嘅態勢面前咧，好多人都有半信半疑嘅態度嘅，咁難得有一隻我哋叫做取信嘅一隻超級增長股都可以講多啲嘅，我自己覺得啦。咁係咯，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如果係一隻增長得非常之難以置信嘅股咧，其實有人唔信，我自己覺得係正常嘅。但係睇下用咩角度去思考咯。但係我自己今日晏晝睇呢一個嘅面前，我
首先你哋大家有睇過業績㗎嘛？係咪啊？水源同埋華潤都華潤一定有啦，係啊，一定有咯，立咗幾眼咯。係咯，水源有冇睇過？有啊，望咗下。你諗嘢你覺得唔好啊？應該冇係啊，你諗到佢？我係即其實我覺得自己係我不嬲冇你兩位跟得咁足嘅，我即刻拍埋去嗰間乜鬼啊？係咪 JP Morgan 啊？名創唔係拍名創， JP 拍埋嗰去睇下佢哋啲預期係乜，即係其實全部嘢都必晒啦。係咯。係咯，咁佢話咩啊嘛？佢話個收入係至少1倍啊嘛，咁佢俾到啦。咁跟住個盈利應該係 beat 咗佢哋預期添啦。咁佢又再講到話咩嘅？今年個預期，不過佢預期本身好似即係我如果冇記錯啊，嗰份 report 都係話佢今年都係應該大概做到50%增長嘅。咁但係咁啊。反而即係佢最尾3點幾講話，即係個阿黃玲啊，咪叫黃總係啊，係咯，走出嚟講話做到50%嘅時候，咁佢就係咁炒上去嗰下，我就其實有少少 surprise 啫，係。係啊，因為其實佢哋嘅都有少少典故，因為佢哋覺得普馬特個管理層咧即係都係一啲傾向保守嘅管理層嚟嘅。咁如果佢哋講得出50% 嘅話咧，通常做到嘅就唔會50% 咯。係啦，即係呢一啲都係佢哋可能follow 咗好耐嗰啲嘅分析員嗰個取態咯。你可以咁輕鬆咁樣去喺個業績發佈會咧，50%啦，係啦，即係佢哋講呢一句嘢嘅時候咧，咁思考又或者佢哋嗰個諗法就係、你咁樣講，你呢一樣嘢係一個 minimum 咯，咁佢哋就會 expect 可能喺佢哋最樂觀嘅預期嗰個嘅即係嗰個嘅revenue band 係50% 係天花板嘅，但係點知咧你咁樣講咗呢一句話50% 啦，你當2025年，佢哋好似好輕描淡寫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覺得突然之間佢哋嘅 maximum 就變咗 minimum 咯，咁可能就係呢一個嘅原因，令到嗰個即係令到嗰個股價又或者令到佢哋嗰個估值再有進一步嘅提升咯。我就認為就應該係另外一句嘅，即係佢話喺北美要再做多一個泡泡出嚟啊嘛。其實佢舊年已經有咁講㗎啦。但係佢話再做多一個泡泡出嚟呢一句就佢同你海外擴展有少少分別咯。做多一個咁啊，你可能我再你個預期咪double 咁，即係可能我再睇係你繼續講，你繼續講。係即係你而家你話喺亞洲呢度你整一個泡泡出嚟啦，咁你話喺北美再做多一個，咁啲人就會預期你可能係更加即係你起碼即係你諗話可能收入增長1倍，跟住你盈利又增長即係又 double， 市值又 double， 跟住你加上你如果北美嘅話，你啲人嘅願意 pay 嘅 premium 咧係仲會多啲嘅。即係邊句佢為個產品支付嘅 premium， 即係我諗呢方面因為我以前玩過一個平台叫做 Essay 啊，即係你相同嗰嚿嘢咧，你喺北美咧佢哋願意即係 ETSY 其實上市，即係嗰個平台係一啲俾人做啲嗰啲小手工啊嘅嗰啲產品，即係話如果我有一門即係好好嘅手藝啦，我整啲嘢喺嗰個平台賣咧，賣嘅價錢係好過你擺喺一啲其他即係國家嘅平台嘅價錢可能好1-2倍以上。即係你北美嘅市場就咁奇怪，唔知點解佢哋會願意 pay 呢啲咁嘅手工。OK，係啦，即係因為其實我嘅諗法啫。其實呢個 slogan 喺2023年嘅業績已經有講到㗎啦，但係佢只係冇咁 specific 喺北美嘅。
佢係只不過係話喺海外做多一個泡泡瑪特咯，係啦。咁whatsoever 佢已經做咗啦，其實係啦。佢啱啱呢個 slogan 可能就係再 specific 少少啦，就係喺佢喺即係可能北美啊嘛，北美。係啦。咁 which is 其實正確嘅，因為北美佢話今年咧，佢好特別喎。今年嗰個業績發佈會有講嘅，就係都唔係北美嘅，因為係美洲啦。咁佢其實係加拿大第一同墨西個想哥咯，係啦，就係加拿大同墨西哥咯。佢咁其實係冇講過美美洲咯。國嘅其實。係啦，因為美國其實佢覺得嗰個窗口已經敞開咗㗎啦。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咁樣咯。咁加拿大未必係佢哋舊年好重點好 focus 去打開嘅地方啦。咁墨西哥就對我嚟講就有啲抽象嘅，係啊，我就未知咯。我講少少加拿大嘅情況俾大家知咯，或者大家可能未必知，因為而家加拿大係冇 Pop Mart 嘅門店嘅，但係咧已經我有啲朋友咧，即係喺加拿大嘅朋友啦，咁佢哋啲同事咧，即係唔係亞洲人或者唔係香港人、日本人，唔係呢啲喎，係真係一啲 local 嘅人咧。開始喺海外，即係佢哋嘅海外啦，就去買 Pop Mart 寄翻過去加拿大喎，咁掛喺自己嘅手袋喎。咁最近就我聽到就係佢買咗隻 Labubu 啦，舊掛喺個手袋咯。菲律賓人嚟嘅，菲律賓即係佢仲要唔係嗰種菲律賓人啦，即係菲律賓裔啦。佢係加拿大。成長嘅一個人咯，你可以當佢係 Canadian， 即係佢個祖先係菲律賓人。係咯，似乎而家好似係一個佢話去邊就去邊嘅一個 stage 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 easy money 嚟嘅，對佢嚟講。咁當然啦，你話即係你話再睇多3幾年。我未必覺得Labubu 可以再維持咗咁耐啊，好老實啦，即係都未知啊呢一樣嘢，冇人有水晶球嘅。但係係咯，即係但係當你見到我覺得啱啱維仁可能出嗰個嘅，即係喺我哋嗰個 Facebook post 係一個重點嚟啊！即係咧，其實佢旗下好多唔同嘅藝術家 IP 啦，即係Labubu當然係一個幾何級數上升，同埋都係一個令人難以置信嘅一個 IP 啦。但係其實佢旗下咧好都為數不少嘅 IP 咧，其實係佢哋嗰個增長都係健康嘅，即係唔好講幾何級數先，都唔係健康，起碼係一個即係拋物線過億營收係15倍咁上升。係啦，其實 Crybaby 同埋 Labubu 我哋唔好計啦，即係例如我哋講嗰個咩小嘢又好啦，就算係佢哋旗艦嘅品牌Molly 啦，本身都係啱啱俾Labubu 砌低咗佢啦。咁其實佢哋手頭上仲有好多嘢，爭在佢哋點樣谷又或者佢哋點樣重點去另外我再宣傳想加多少少嘅，其實因為咧你見到咧，即係嗰啲作者咧，你見到咧，你喺呢個平台上咧，佢所有嘅即係嗰啲 IP 咧，俾佢哋捧紅咗咧。其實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潛質嘅好有潛力嘅作者咧，你都會想同 Pop Mart 合作咯。你會想將你個 product 擺喺呢個平台度，等佢哋幫你去 marketing 做 marketing 咯。正想就係咁樣講啦。頭先喺打邊爐嘅飯局咧，又或者好多人都會質疑究竟都係賣公仔啫嘛。咁例如即係例如好多其他人會俾啲盲盒喎，有好多唔同嘅嘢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但係咪真係咧？但係就係種種嘅，即係種種嘅歷史，又或者佢嗰個護城河喺邊度咧？就係源於係佢呢一個嘅品牌嘅成功，同埋佢點樣去捧紅所有藝術家嘅 IP 咯。即係你係一個你自認，即係藝術家咧有藝術家脾氣同埋佢性格噶嘛，佢都想某程度上係令佢自己爆即係自己設計嘅嘢爆紅。但係而家呢一個世界有邊一啲嘅渠道可以去宣傳，又或者可以令到佢哋真係創作嗰個嘅作品可以爆紅咧？似乎就係即係揀下咧，你好似淨係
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好有自信嘅藝術家咧，你唔揀 pop art，你會揀邊度？即係咯，即係我而家嘅。再舉翻個例子咧，就係以前咧有嗰啲叫咩啊？嗰啲 JPEG 嗰啲叫咩 NFT 啊嘛。嗰陣時候咪有啲藝術家將佢哋嘅產品即係佢哋嘅作品啦即係作為一個叫咩啊？我都唔記得咗。虛擬嘅係咯，即係一個 token 咁樣啦。一個 token 啊咁去賣一個價值嘅即係一個 unit 咯，係咯。咁你in terms of 嗰陣時 unit 啊？佢哋咧係會揀咧用 ETH 即係嗰條拉嚟去做嗰個 token 啫嘛。但係跟住咧，你有啲即係二三線咧，我哋自己都新鮮試過嗰啲咧，用 crypto.com 嗰啲咧，即係你跟住你嗰個藝術品就係炒唔起咯。冇錯，咁佢哋用係我其實喺即係可能喺我哋一啲外行人嘅眼中咧，其實 crypto 都係一個虛擬貨幣，所有嘢都係一樣噶嘛。但係佢其實就係唔一樣咯。即係如果你嗰個嘅 NFT token in 即係你個藝術品嗰個嘅 unit 係 in terms of 例如 ETH， 同埋你自己 in terms of 係99幣嘅。咁你已經係完全唔同啦，成件事係。咁所以因為嗰陣時候就係好多貨幣咧，即係嗰啲 crypto 咧都可以攞嚟產生 NFT 嘅，但係真係冇幾個係做得起咯。嗰陣時，而家可能全部都做唔起啦。但係嗰個 moment 咧，就你起碼你見到係即係 ETH 嗰條鏈咧，係整出嚟嘅 NFT 咧係最有公信力咯。係啊，即刻諗翻起我即係講埋少少幾句啦，即係例如2年前有人問其他品，即係其他公司都可以複製到你嘅盲盒，又或者你嘅 IP 喎。跟住好似黃玲咧，阿主席咧就答咗一句嘢嘅，當Molly 係周杰倫，跟住Labubu 係五月天，佢哋已經係喺呢個世界上大紅大紫啦，但係有好多人咧就係諗住捧一個五月天嘅或者捧一個周杰倫出嚟嘅。你係咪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咧？咁我自己覺得即係大家自己心裏有數啦。咁普羅馬特就係用呢一個嘅形式去營運佢哋自己嗰啲嘅藝術家 IP 嘅。咁大家自己諗下啦，係啦，就係咁。不過我驚我哋講得太長，我覺得或者我哋係啊，我哋多一句留翻少少喺長 podcast 度。長 podcast 講。我覺得嗰個展望入邊咧，你即係撇除開頭先咩50%乜鬼，我覺得仲有一點咧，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下。佢話咧，佢哋係唔即係唔會依賴嗰個門店，即係開門店嚟去擴張佢哋個收入咯。佢哋會做好嗰個，即係真係做個 quality 出嚟咯。好，即係因為你即係好快咁解釋下，即係你有時係要靠同店銷售啦，有時係靠嗰個即係開店嘅數目啦。咁Okay. 我哋睇零售最好咧就睇同店銷售嘅，而唔係靠嗰個門店擴張咯。即係佢就講到明，佢哋唔係靠門店擴張嚟推動業績啦，未來。係講即係就咁啦，係咯。我哋講下一間啦，我驚我哋講唔晒。係啊，太多啊，太多啊。就再講下一隻令我哋好氣憤嘅赤子城啊。係咯，係咯，即係今日都唔係好氣憤嘅。今日唔好氣憤啦。當其時一出嗰陣時候，我哋都突然間打咗個突啦。嘅收入咧就增加50幾個 percent 啦，毛利率又係增加50幾個 percent 啦，EBITDA 就增長43個 percent 啦。即係其實你睇嚟睇去咧，佢各方面咧嗰啲你將個業務再拆散咧，你全部都見到係十分之又係好健康之餘咧，仲要係一個幾何級數嘅增長啦。有啲 product 係，咁又係拗爆頭啦。嗰日係跌咗幾多個 percent？10幾個 percent。10幾嘅，因為我冇沽啊嘛嗰日，因為我喺佢出業績之前我冇沽啊。真係黐孖筋，大佬你頭先就話啲人又話唔中意即係個幾十都係。咁而家就
P12倍又唔中意，真係我覺得啲投資者都好難，即係香港嘅投資者真係好難服侍，好難服侍啊！係咪？係都係嘅，都係嘅。咁係咯，即係大家要解讀一份業績嘅時候咧，就即係要知道平同埋貴嘅定義咯。即係你唔可以平人哋話貴，你又話貴啊嘛。即係係咯，即係要即係點解我哋又唔係話買花讚花香嘅，我哋對平貴有一個統一嘅標準咧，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即係如果你對於一個估值個標準唔統一嘅時候咧，我諗你好難喺呢個股市嗰度生存嘅，其實係啦，即係就算佢哋係啦，就算佢哋覺得平，唔係就算佢哋覺得貴，其實當你思考到係咪真係貴咧，咁同埋呢啲係白紙黑字寫出嚟嘅 figure，唔係你自己幻想，唔係你嘅信仰嚟噶嘛。咁當你嗰句啦，係有嘅時候咪平咯，佢哋冇嘅時候咪貴咯。係啊，咁係啦，奉勸大家都係相信即係點解審計又或者財務報表有佢存在價值係，其實我哋係都要 base on 佢係真實啦。當然，好似阿水源好多好係啦，唔知幾多集之前有講嘅，即係究竟係平定貴在於你 base on 嗰個嘅財報係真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統點樣好多嘅，即係好多嘅，即係好多嘅數字係可以去 justify 你自己個估值嘅。咁例如赤子城又好，甚至乎係泡泡又好咧，我自己覺得泡泡嗰啲嘅財務係好，即係如果你係除翻啲咩 P/E 啊 P/B 啊，其實係絕對高過赤子城所有嘅同樣數據啦。但係佢係咪貴咧？我自己一啲都唔覺咯。Given 你一個增長啊嘛，係咪？咁赤子城就係咯，即係可能佢嗰個嘅估值上而家係好低啊，但係其實佢嘅增長都唔差啊。咁我哋 relative 嘅結論咪就係覺得佢仍然係一個被低估嘅東西咯。咁大家要我覺得學下嘢啦，佢可能真係要跟我為人學嘢啦。唔係佢最大嘅問題，可能係大家接觸唔到呢樣嘢啊！我哋平時喺香港咧，就可能一係就 Facebook，一係就 IG，一係就仲有咩啊Thread 啊，唔係就 Discord 啊。我哋用嘅嘢全部都唔關，都同佢哋冇關，同呢間公司無關咯。係。哦，咁呢個正確嘅，我會打折嘅，係啦，我會打折，同埋我自己投嘅錢會少啲咯，係啊，真係好直接啦，冇所謂噶，係咯，都冇乜所謂。如果你話你我估值我 pay 而家10倍市盈率啦，但我即係我嘅增長係講緊幾十個 percent 嘅話，如果你俾幾年幾十個 percent 我十分之 happy 啊！我唔需要，我可以慢慢買都得喎。真係啊，我只係唔靠個冇錯，所以都係大家認清。係咯，咁係咯，下一隻會講咩啊？講埋嗰兩隻水差唔多啦。好啊，OK，好啊，好快咁講一講啦。咁即係農夫山泉就出埋嗰個全年業績啦。咁睇到佢就真係喺價格節入邊咧，就完全攞唔到收入增長啦。而個盈利增長都係攞唔到嘅。咁所以今日咧就好似一開市就跌咗成10% 咯。咁就有即係對於個市場嚟講，可能真係驚嚇咯。不過我另外一方面，我哋見到有啲驚喜，就係我哋平時講開嘅華潤飲料咧，即係一樣都係攞唔到嗰個收入增長嘅，但係佢個盈利增長咧就做到出嚟咯。即係喺呢啲咁惡劣嘅環境之下咧，喺價格戰發動嘅情況之下，佢依然都可以攞到嗰個盈利增長。咁呢啲公司就我會睇高一線咯，因為你價格戰唔會一世噶嘛，你總會停噶嘛。農夫山泉都唔會話同你打一世噶嘛，佢個錢都有限嘅。
同埋我好似睇到唔知邊個講話佢華潤喺上年嘅市佔率其實係擴張咗嘅，仲要係。係咯，咁又係估值唔貴啦，盈利有增長啦，咁呢啲我都會覺得係一啲可以即係作為一個組合嘅構成入邊咧，我覺得都係可以揸住咯，等佢慢慢咁將嗰個即係而家佢係仲有代工嘛，嚟緊就集咗資之後咧係會搞自己生產，咁你自己生產，你一體化嘅話，你個成本會再降啦，咁嗰陣時候個收入上翻嘅時候，你個盈利更加快。好啊，我有少少嘢想講你繼續補充啦。係啦，咁就我見到佢兩間嘢其實即係個水嘅收入都係跌㗎嘛，其實係咪啲嘢 shift 晒去茶嗰邊咧？有少少啦，又未知 shift 晒嘅，因為我覺得打價格戰係水嗰邊啊嘛，咁茶嗰邊，咁所以你想避一避去提升嗰個毛利率，咪靠你做多啲其他非即係嗰啲純粹嘅 business 咯。係。好係咯，唔係我就係諗香港好似係幾年前定唔知10年前已經係開始咗，就係好多飲品嘅嘢全部 shift 晒過茶嗰邊，搞到茶嘅銷量係多咗好多咯。咁我見佢兩間水嘅銷售都跌，跟住佢兩間茶嗰邊其實都增長得幾好咯。可能係咯，佢屬於係一個新嘅市場而家。大陸咧都開始個飲料嗰個選擇咧都係更加健康咯，係行健康路線咯。係咯，再睇一下啦。係啊，最後講句啦，喂，聽日咧嗰個海油業績啊，我自己 personal 就博咗19蚊3月末日 call 噶啦，咁中意跟就跟咯，都唔會嘥你好多錢，我買咗20張咯，聽日可能買咗10張咯，都係為狗噶啦。祝你成功啦！唔好好似農夫山泉嗰個業績啱啱 call 咗俾你哋啊！佢好小氣啊，話人哋抹黑同埋攻擊啊，喺個業績嗰度。我今朝睇嗰陣時啊，覺得好好笑啊，抵你跌啦。係啦，咁證明佢啲水更加唔值咯。我即刻諗起嗰陣 TVB 話咩假的真不了，真的假不了咁啊，結果就跌到冚家鏟啊！咁大家就自己如果覺得因為抹黑受咗香港政府一啲不必要嘅抹黑咧，我唔知啊。我就係唔知佢點樣講啦，但係所有嘢話佢自己遭受抹黑咧，到最後都冚家鏟嘅。我可以舉到例如唔好講農夫山泉啦，TVB 啦。利豐啦，咁你係啊，你自己話你自己抹黑，唔該你自己證明自己清白，用業績説話，好似我哋呢一台咁樣講完。好啊，係啦，你業績説唔到話就唔好覺得自己抹黑啦，係啦，就係咁啦。好啊，我哋留翻長 podcast 再講啦。好啦。係啊，話今日真係資訊太豐富啦，又賺晒啲資訊量巨大啊！最後補多句啦，咁呢個自己睇啦，即係 IGG 其實都出埋業績㗎啦，咁環比就衰咗少少嘅，係咯，但係不過不失咯，我自己覺得睇下聽日個股價點啦。好，Let's say 又係一個我業績之前冇沽貨嘅嘢啊，我哋睇下聽日點樣啦。係啊，長波卡再講，好，一於咁啊，我哋第10集完。拜。